Hello，我係 Catherine 啊，今日就介紹下呢個油粉彩同埋油蠟筆嘅分別。呢一幅貓眼就係用咗油蠟筆嚟到畫嘅。咁喺未畫之前，我就做咗一個色板先啦，有48個色。咁如果我哋想睇下佢個深淺顏色呢，你可以用大細力嚟到油出嚟，或者係前邊油密啲，後邊油疏啲，咁你就見到個漸變啦。油蠟筆呢，佢會硬過油粉彩，但係佢又會軟過淨係蠟筆。以前我哋細個嗰時成日用嗰啲蠟筆呢，佢係硬少少嘅。咁呢個呢，你就當佢係蠟筆同埋油粉彩之間啦。咁油蠟筆嘅用法，我覺得係重疊，令到佢 blend 埋一齊，冇油粉彩咁軟，所以佢唔會出一啲膏狀嘅，同埋個線條出到嚟呢，都係幼少少。可以畫到比油粉彩更加幼嘅線啦。但係佢有一個好處就係捽都唔甩喎個顏色，一陣間就會試下啦。會睇埋個油粉彩嘅色板先，寫返晒啲 number，可以之後跟返。每次用咩顏色都知道啦。張紙我係做到啱啱好擠入個盒裏邊嘅。呢張係一張灰色嘅紙，呢個係油粉彩。油落去呢就軟身啲啦，你會感覺上。我用過其他牌子嘅油粉彩嘅，有一啲好似唇膏咁樣咁軟嘅，呢一個又冇唇膏咁軟，總之有少少軟軟地啦，一個膏狀咁樣。跟住我用咗一支棉棒去推開佢，等佢可以勻循啲。然後就將中間嗰個位置呢，兩個顏色嗰個位置呢，去 blend 埋佢，做返個漸變出嚟。如果唔用工具呢，油粉彩其實可以用手都可以推得開嘅，有少少似乾粉彩嘅用法啦。但係油粉彩呢，你就會個手指係會油淋淋啦。亦都可以用重疊嘅方法去畫畫。呢一張就係之前嗰個色板啦，油蠟筆。你見我用個棉棒推佢呢，佢都唔甩㗎喎。佢嘅好處就係唔甩色，同埋唔會揩到周圍嘅嘢。咁佢唔甩色呢，同埋嗰個顏料嘅耐光度好好嘅。佢係 Caran d'Ache 嘅6901系列啦。我用另外一邊好似砂紙咁嘅頭呢，佢有少少甩出嚟喎，因為硬淨啊嘛呢一支。咁呢一支我見同學俾我擺咗喺度冇用，我就試下啦，係咪可以混色呢？究竟？始終而家都係做緊色板嘅試驗階段，去到畫真正嗰幅先知道嘅。佢因為甩好少啫，同埋有時又推得開，有時又推唔開咁樣。我當然都會試下佢啦。
嗰邊係硬嘅，呢一邊就係腍嘅。腍嘅呢一邊用喺油粉彩係真係好好嘅。呢一個封面就係油蠟筆，兩個封面唔同㗎。呢一個係油粉彩，最後畫咗油蠟筆嘅貓眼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拜拜。